佢嘅馬房啊！咁依家呢個工作人員咧就喺度咧就幫啲馬餵啲馬食草啦。咁咧我哋最主要咧呢度就餵兩種草嘅，咁就一種就叫百慕達草，另一種就美國草啦。咁頭先工作人員嗰隻咧就係叫百慕達草啦。咁咧呢一隻咧就叫女蟲草啦。兩種咧有少少分別嘅，不過就唔同大家多講啦。咁呢就好我哋。肥行中間。啊，係啦，看我中間。好，我睇到啊，睇下靚口啊。咁咧，靚口王有幾咁出名咧？咁頭先大朋友都喺度一聽到都知道咩啦。咁咧，靚口王咧就係一隻本地馬王嚟咯。知唔知咩叫馬王啊？佢賽馬好犀利嘅呢隻，成日贏嘅呢隻。依家個世界飛人咁啦，一啲短跑嘅飛人嚟嘅，即係飛馬嚟嘅佢哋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俾人換咗做馬王啦，一隻。咁咧，阿蝦仔咧就總共咧就贏咗約莫咧3700萬嘅獎金嘅。咁咧就都跑過好多國際啊或者香港。